想食香脆嘅雞皮，但又怕肥喎，咁可以點做啊？唔使怕，有 Carol Cut 幫手嘛。呢一款萬寧有售嘅 Collie-G Carol Cut 懶人鹽卡啫喱，係香港名牌 Collie-G 科麗健旗下嘅熱賣瘦身產品嚟㗎。一撕開包裝就可以擠入口，唔使用水送服㗎，隨身帶定幾條喺身，非常方便。只要餐前食一條 Carol Cut，佢嘅專利吸油海綿技術，利用超強嘅吸附力，將澱粉、油脂、糖分包住，輕鬆排出體外，減少脂肪堆積，又唔會影響食物中嘅營養吸收。只要將吸收嘅熱量減少咯噃，就可以養成易瘦嘅體質啦。Carol Cut 含有專利抗電子油成分，當中美國專利嘅白腎豆萃取係天然嘅澱粉阻斷劑啊！餐前食一條，可以阻隔66% 嘅澱粉吸收，同時促進甜食類嘅產品代謝，減少脂肪堆積㗎。以進食一碗白飯為例，正常白飯熱量會完全被吸取嘅，但如果食咗 Carol Cut，就只有大約1/3碗白飯嘅熱量會被身體攝取。最啱喺辦公室工作少喐動嘅人，仲有啊，成日食大餐嗰啲人呢，好似我哋咁啊，無論出去定喺屋企都會打邊爐嘅。咁揀瘦身嘅產品，除咗睇功效，亦都要安全喎。有唔同傳媒都報道過㗎，第三方機構嘅檢測結果顯示 ，Carol Cut 抑制升糖嘅效率達到70%㗎。喺安全性方面呢，都係獲評為最高級別嘅。咁如果一直以嚟想減肥都唔係好成功，體重咧好容易反彈，咁就要試埋同集團嘅 Slimpro 極瘦菌夜間強化啦。睡前一包就可以喺睡眠時加強代謝，第二朝可以排清毒素同埋宿便，即係瞓住覺都燒到脂啊！餐前可以食 Carol Cut 阻隔熱量，減少澱粉吸收。睡前咧就食 Slimpro 提升代謝，24小時燃脂。兩隻產品雙劍合璧，減重效果就相得益彰啦。而家 Carol Cut 同埋 Slimpro 極瘦菌喺萬寧做緊優惠㗎，記住喺資訊欄拎埋優惠券買啊，仲抵啊！